大家好，歡迎嚟到彭贏講經。而家嘅時間係2026年6月25號下晝1點正。我而家喺巴西嘅瓜魯扎，但係我唔係去緊旅行，我喺度環遊世界緊。今集作為彭贏講經嘅 pilot， 我想同大家講下我係邊個啦，同埋彭贏講經到底係講啲咩經呢？如果你係對個人成長、身心靈、心理學有興趣，甚至乎你只係想聽下一個就嚟30歲先至辭職，再誤打誤撞被逼環遊世界，嚟緊準備順便轉行嘅香港女仔，有住點樣嘅遊歷故事呢？我都歡迎你繼續收聽落去。希望即使我而家唔喺香港都好，都可以陪你晨早流流逼巴士逼地鐵返工。首先等我介紹下自己先，我係 Judy。如果當年我冇辭職的話，今年已經係我第7年喺香港教書啦。而我啱啱講過啦，我就係一位教下書，突然之間辭職，再突然之間環遊世界，嚟緊會準備轉行嘅一個香港土生土長嘅女性。至於點解呢一個節目叫做彭贏講經呢？咁好明顯係因為我自己好中意講經啦。不論係我以前教緊書嘅時候，對住我啲學生，我都已經成日講經啦。我對住我啲朋友，我都好多人生哲學大道理咁樣啦。我覺得 OK。咁至於邊位係彭贏呢？其實就冇人叫彭贏嘅，呢度純粹係我自己好中意企鵝，而企鵝嘅英文呢，就係 penguin。咁我諗而家你可以諗一諗 penguin 同埋彭贏係可以有啲乜嘢啦能啦咁樣。好啦，咁去到今集第一集有啲咩想講呢？有一份穩定工作教書而變成辭職，然後環遊世界呢一件事，到底係一個點樣嘅計劃嚟嘅呢？又或者應該係話，到底係唔係一個計劃呢？咁要講呢一樣嘢之前呢，首先你要再認識我多一啲先啦。我第一間出嚟教書嘅學校呢，其實係我中意咗好多年嘅學校嚟嘅。咁我一直都好希望可以有機會喺呢一間學校返工啦。咁最後我又真係喺入面返工啦。咁我非常之開心啦。咁喺嗰度做嘢嘅嗰幾年呢，其實真係好開心嘅。而我喺我嘅工作入面呢，都有好大嘅成功感。咁我曾經呢，以為自己呢可能會喺呢一間學校嗰度做嘢做到退休。我真係有一個 vision，覺得自己係會喺嗰度做嘢做到退休噶。但係呢，喺我返工返到可能第1-2年左右啦，我就有一啲嘅情緒困擾。咁我因為呢一啲嘅情緒困擾呢，我最後就去咗見我人生第一次嘅 therapy session 啦。咁去到個 session 完結嘅時候呢，個 therapist 就問我啦：我哋而家呢有啲點樣嘅感受啊？咁其實我好清楚佢個問題係問緊我啲乜嘢㗎。我知道佢係想我答佢，我喺呢一個 session 我學到啲乜嘢。我知道佢係想我用我自己把口講翻俾我自己知 reinforce 咁樣啦，好似。但係呢，當時我第一刻嘅感受呢，並不是話我喺呢一個 session 學到啲乜。我當時同佢講，我話我想同你講唔好意思，因為我覺得其實你份工真係好辛苦。我知道我啱啱呢唔係講咗啲乜嘢好 hardcore 嘅事情啦，但係我啱啱嗰1個鐘頭不斷喺度向你發放一啲嘅負能量，而我真係想像唔到，如果有其他嘅 client， 佢哋係同你講一啲更加嚴重啦、更加唔開心嘅事情啦，到底你係點樣 cope with 佢哋啦？我 therapist 聽到佢就有啲嚇一嚇咁樣，呆一呆。咁佢就同我講啦：OK，其實都真係冇人咁樣同我講過呢啲嘢，都多謝你關懷我嘅感受先。但係你唔需要擔心嘅，因為呢，其實我哋嘅訓練入面，我哋知道自己應該要點樣去處理呢一啲嘅事情啦。咁所以你唔需要為我擔心，不過多謝你先咁樣。完咗呢一個 conversation 之後呢，其實我第一個嘅念頭呢係我好想加入呢一個嘅行業去貢獻一下咁樣。咁之後呢，我就開始去學好多唔同嘅心理學嘅短期課程啦。咁例如可能第一個我接觸嘅就係 Gestalt， 即係原型治療，係用嚟處理遺憾嘅咁樣。咁亦都有去學一啲關於內在小孩啊、陰影與恐懼啊等等呢一啲嘢啦，同埋就係narrative therapy 啦，即係 NT 敘事治療咁樣啦。
咁其實喺學呢一啲嘢嘅當中呢，我知道我唔係想話個目的係想 equip 自己去成為一個 therapist， 因為我當時仲未下定決心嘅，我只係有呢一個嘅念頭。但係 more like 係我越上呢一啲嘅課程，越上得多呢，我覺得反而係幫緊我自己啊！即係相比起去揾一個 therapist 或者 counselor 啦，我去同佢哋講我有啲乜嘢想抒發啦，咁有啲乜嘢想要一啲嘅 insight 啦，咁我發現呢，對我嚟講，學習咗呢一啲嘅 theory 呢，又或者去了解咗人性之後啦，喺書本上，我更加明白喺我生活上，又或者喺過去嗰20年，喺我人生，又或者喺我身邊嘅人，到底係發生緊啲咩事？所以係真係好獲益良多嘅咁。咁當時我就埋下咗呢一顆好希望可以轉行嘅種子。咁但係呢，未去到話未發芽嘅，即係未話我而家就要走啦，我而家唔教書啦，即係未有呢一啲嘢嘅。不過呢，我哋今日最主要係想講環遊世界係咩玩法咁，所以我哋又去翻呢一個嘅重點咯。時間呢，去到1年之後。1年後呢，我開始呢，想慢慢將我學習到嘅嘢呢，變成彭瑩講經嘅第一版啦，即係第一個 version。我就喺 IG 嗰度呢，有一個我自己嘅 page，咁然後就可能會介紹下一啲幫到我嘅書籍啦。我將一啲我學過嘅嘢變成一啲比較簡單易消化嘅嘢去俾我嘅讀者睇咁樣。咁當時呢，我覺得雖然嗰個迴響啦唔係話超大，但係呢做出嚟我都好有成功感啦，好有滿足感啦咁樣嘅。咁但係當時呢，我嘅老師啦，咁我嘅老師呢就係一位教我 NT 即係敘事治療啦嘅一個老師嚟嘅咁。咁佢聽完我做緊呢一樣嘢之後啦，佢就話啦：你憑啲乜嘢去教人？咁喺佢嘅立場啦，佢就覺得其實呢一個行業係一個學到老啦、活到老啦、做到老啦嘅一個行業嚟嘅咁。可能佢做咗幾十年，佢都覺得自己仲有嘢學。咁我呢一個即係半途出家都不至於嘅一個人啦，一個20幾歲嘅姐姐仔啦，咁憑啲乜嘢去開一個咁嘅 page 去教人呢？咁當然我當時係有反駁佢嘅，我就同佢講，我話我唔覺得我需要去到幾時我先至可以去做呢個所謂教人嘅角色，因為每一個人喺咩年紀、乜嘢階段都有佢哋自己嘅反思啦，有佢哋自己嘅諗法啦，咁佢哋諗到嘅呢一啲嘅體會講出嚟，咁嗰個受眾佢哋覺得啱嘅，咁咪剔咯。唔啱嘅咁咪當冇睇過咯，咁我覺得唔好話一定要我去到咩年紀我先至可以講咁樣，咁佢就唔同意啦，咁嗰個討論就無疾而終咁樣啦，咁純粹係大家各持己見啫咁。但係 at some point 呢，當我真係再做下嘅時候，我都真係有呢一種諗法。有一日就係叮一聲，我就諗啦 ，OK， 其實Who am I to teach？ 咁樣，即係 I mean，如果我喺一間學校入邊，我係因為我係老師啦，我有嗰一啲嘅知識啦，我去教我嘅學生，而我亦都知道我教緊啲乜嘢俾我嘅學生。但係當我去到呢一個我仲未完全涉獵嘅範疇嘅時候，Who am I to teach？ 咁而呢一個嘅問題呢，我諗咗一段時間，我冇一個答案俾自己，但係我就同自己講 OK， 我要停啦咁。於是呢，我就有一日停咗啦，冇再更新落去啦，跟住慢慢一個 post 一個 post 咁樣去接埋啦，跟住我就停咗啦。咁遇到呢一個樽頸位之後，我係冇諗過點樣去繼續開始翻，因為諗過諗唔到咁樣啦，我唔知自己爭咗啲乜嘢啊，跟住我就停晒，咩都冇，然後我就繼續我嘅生活啦。後來經歷咗我轉學校啦。跟住可能又經歷咗喺教育呢一行嘅唔開心嘅地方啦，咁慢慢都冇再上呢一啲嘅心理學嘅課程，因為覺得自己好似去咗一個 stage，就係我都幾滿足，
即係我心靈上都幾滿足，生活上都幾滿足，即係物質上我冇乜嘢缺，而我喺心靈上嘅富足我都還好嘅，即係我又冇話覺得自己特別有啲乜嘢好需要突破啊定係點。但係我諗正正就係因為喺呢一個都幾舒適嘅樽頸位啦，我就一直都冇再諗過彭贏講經呢一件事可以點樣繼續落去。直到2024年呢，就有一個嘅轉捩點啦。咁當時呢，暑假喎，咁我就喺一個陰差陽錯嘅情況之下呢，去到德國。咁我喺德國呢，自己一個人嘅時候呢，突然之間愛上咗德國喎，即係我係好中意德國。中意到點呢？就係因為既然當時我都咁啱喺我嘅工作上面唔係好如意啦，咁我喺德國嘅時候我就下定決心同自己講：OK，我要去 working holiday 啦。用咗大半年嘅時間去 prep，去做好多嘅 research。OK，我諗我去邊一度住啦。我嚟緊可能諗住做啲乜嘢 sustain 我嗰一年嘅 working holiday 啦。我又喺度學德文啦，咁樣啦。咁結果搞咗咁多嘢之後呢，到我真係喺3個月前向德國大使館提交我嘅 visa 嘅申請嘅時候呢，佢就話啦：唔好意思，我哋冇 time slot 去處理你嗰個 visa 嘅申請喎。咁我嗰下就極 shock 啦，咁啊唔知點算啦。嗱，機票又 book 咗，住宿又 book 咗，份工都辭埋咯喎。咁點搞呢？咁結果我自己諗咗一段時間之後啦。我嘅決定就係好啦，依家呢就冇退路噶啦，一定係硬住頭皮上噶啦，差在你點上嘅啫。結果我呢就決定咗我要由德國開始環遊世界。咁呢一個呢就係點解我會話自己係被逼環遊世界啦。咁你又唔好以為環遊世界好似好爽咁。我遇到嘅人，不論佢哋係咩國家嚟啦，應該係話佢哋如果係喺一啲越發達嘅國家，佢哋越會咁樣同我講話，哎呀你又好啦，點點點咁。其實我覺得大家係有少少即係低估咗環遊世界嗰個難度。我會咁講啦，就係即係如果家陣你係家財萬貫咁樣咁走去環遊世界咁樣呢，應該係開心嘅。我估咁樣，即係最基本就係你物質上唔會有缺，好多嘢都係可以用錢解決咁樣啦。咁但係當然其實環遊世界都有唔開心嘅時候咁，即係我唔係話你遇到啲乜嘢唔開心，而係你心態上會有嘢唔開心。不過呢，我自己覺得呢一 part 係好發人心醒嘅，同埋可能係你哋冇諗過嘅，咁所以我覺得我可能可以下一次再講啦。咁但係咯，即係其實環遊世界並冇大家諗得咁爽咯，只係可以咁講。而成件事其實對我嚟講呢，最 frust 嘅地方係啲乜嘢呢？就係因為啱啱講過環遊世界唔係我嘅初衷嚟噶嘛。我係 kind of 係俾世界逼住走咁樣啦。所以其實對我嚟講啦，最 frust 嘅地方呢，由我出發前可能1個月、2個月，到我出發咗之後1-2個月呢，我都有不斷問自己嘅，就係到底我喺度做緊啲乜嘢？即係點解我要咁樣做？到底環遊世界嘅意義喺邊一度咁樣啦？我去到出發前1個月，我都有諗過，即係不如算數啦，不如褪軚啦咁樣。開始咗之後1-2個月，亦都有諗過，不如返香港啦咁樣啦。因為真係當你唔知自己做緊啲乜嘢，你唔知點解自己要咁樣做嘅時候，其實係一種好唔舒服啦、好唔開心啦嘅狀態嚟。當時我成日呢一合埋眼啦，就會諗到一個畫面啊。就係我會見到我眼前面有一塊畫布，即係有 canvas 啦，空白嘅，跟住隔離可能有一啲嘅顏色啦，冇人喺呢一個嘅場景入面嘅，但係我知道呢一個場景對我嚟講嘅意義係啲乜嘢？就係當人呢有太多嘅選擇嘅時候呢，其實你係未必會開心㗎，反而可能你會更加唔開心。正正係因為我哋喺一個平時冇咁多選擇嘅空間，冇咁多選擇嘅世界嗰度生活得太耐，所以你對於呢一個充滿住自由
嘅時間呢，反而你係唔會開心到咯，因為你會驚，你會諗到底乜嘢先至係正確啦，乜嘢唔係正確啦，邊一個決定對於你嚟講係最好啦，咁有啲乜嘢嘅決定係可以 add 到 value 啦，咁我只能夠講呢一個係一個好城市人，係一個好習慣喺有規劃嘅生活嘅人嘅一個 mentality 嗰度破繭而出咯。咁然後我就好似一隻啱啱出世嘅雀仔咁樣啦，真係喂好唔知呢一個新嘅世界係應該點樣做咁樣咯。不過我會覺得好高興嘅係啦，接住落嚟我嗰幾個月去咗唔同嘅地方，有住好多唔同嘅經歷之後呢，宇宙啦，OK， 即係如果你係有接觸身心靈啦，都會知道我哋有個 concept 係成日都會講宇宙點點點咁樣。咁啊，如果你有其他信仰你唔 feel comfortable 嘅話，咁就冇辦法啦，因為我都係會繼續呢個 term 啦嚇。OK，即係宇宙呢，其實係會不斷喺度用佢嘅方法去 unfold 俾你睇咁樣咯。佢會未必係揾條友仔嚟教你，同你講話 OK，即係咁樣呢一個就係你嘅意義啦。咁樣你呢一度你會學到啲乜嘢啦？其實唔係嘅，咁冇咁直接啦。佢會用好多唔同嘅方法去話俾你知到底你嗰個意義係啲乜嘢啦，又或者係呢一條路你有啲乜嘢係你將會學到啦，又或者你行嚟做乜嘢咯。而講翻轉頭，今日係6月25號啦，咁正正呢，就係我離開咗香港開始呢一件事嘅啱啱好第11個月。如果你問我 OK， 咁好啦，第11個月環遊世界嘅意義係啲乜嘢呢？我可以話俾你知，完全冇猶豫。我相信呢一場係一場修行咯。我本身冇諗過呢一樣嘢，但係我記得我喺9月份，我喺塞浦路斯嘅時候啦，我個 host 咧，佢聽完我點解突然之間開始環遊世界，佢就同我講話：哦，你好似嗰啲和尚咁樣啊！你知唔知嗰啲和尚呢？佢哋會有修行噶。你而家咪同一個和尚冇分別咯，你而家就喺度修行緊咯。咁嗰一刻，我記得我聽完之後，我都有啲呆一呆。因為其實我真係完全冇咁樣諗過，咁我就問佢：修行嚟做乜嘢啊？跟住佢話：我唔知喎，你修行嚟做咩？我唔知啊。但係我覺得你今次環遊世界呢一個經歷對你嚟講就係一場修行，而修行就係為咗去學習咯。咁我都同意嘅。去到而家呢一刻，呢11個月以嚟呢，就係一場嘅修行。我覺得呢一場嘅修行呢，係用嚟去 enrich 咗自己啦。我會覺得讀萬卷書不如行萬里路係好啱啦，但係可能你會諗 OK， 咁讀萬卷書你最少都知自己喺度睇緊啲乜啊，咁行萬里路呢，我都唔知，即係老實講，冇計劃嘅成件事係行到邊計劃到邊，遇到嘅事你唔知，但係 at the end of the day 就係你行過嘅路都會教過你一啲嘅嘢，而教過你嘅一啲嘢，唔好話你啦，教我嘅一啲嘢啦，我相信係可以轉化嚟變成一啲我去 inspire 人哋嘅東西咁樣咯。所以 who knows I guess 可能呢一場嘅修行就係我嗰個突破彭贏講經第一版嘅樽頸位嘅嗰一條鎖匙都唔定咁樣。而呢一個呢，就係我點樣由教下書變成環遊世界嘅故事啦。如果我要總結今集嘅內容的話呢，我會想同大家講，如果你而家呢一刻唔明白點解世界要將你放喺呢一個位置，你可能企喺生命嘅交叉點，你可能行緊一條唔係你本身人生入面規劃咗嘅路線。面對住呢一切嘅猶豫，我會鼓勵你先放低對生命嘅控制，嘗試 go with the flow。因為喺一段時間之後，當你望返轉頭嘅時候，可能你就會會心微笑。你到時就會明白到點解而家呢一刻生命會將你放喺呢一個位置。
今集彭贏講經嘅內容嚟到呢一度。如果你都中意我嘅故事嘅話，希望下一次我都可以繼續陪你度過生命嘅美好啦。下一集彭贏講經，我將會同大家分享下環遊世界嘅日常到底係點嘅呢？浪跡天涯呢一件事又應該係點樣做，同埋係咪真係你想象中咁爽呢？下一集彭贏講經再見，ciao ciao。